但係亦都唔會放過一個壞人。我幫你姐姐，如果你覺得你個仔係冇錯，因為如果你個仔係有做呢啲事嘅，一定有眼睛睇到嘅。而家我哋上面好多眼睛嘅，所以如果你覺得你個仔係冇錯，如果係咁，你可以去上乜乜數。但係而家你頭先上嚟講，所有嘅乜部門都覺得你個仔係有錯，而呢個爸爸係正當防乜嘢嘅？咁你相信我哋嘅律啦，定還是相信你個仔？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呢樣嘢，我同阿小遠地都唔喺現場，所以你叫小遠幫係冇用嘅。小遠要睇到個實質情況。姐姐，我幫唔到嘅呢啲嘢，我冇嘢好講。姐姐，仲有一樣嘢，你點樣講都好，你唔可以侮辱一個殘疾人同埋一個弱智人，大家都係一個人。仲有，你頭先唔好加呢兩個字啊，殘乜嘢弱乜嘢啊，唔好講，你加呢兩個字落去啊。阿小遠呢個直播間係有錄屏嘅，你要為你頭先所講嘅一切負責。你話人哋嘅老婆同埋人哋嘅女嗰啲行為，哥哥。我可以同你講，你今晚將呢個錄屏攞翻出嚟，你可以去369嗰度算，或者去某院走程序告呢個姐姐匪乜磅磅。姐姐，如果呢個哥哥咁樣做，你同你嘅仔一齊入埋去，我係幫你嘅咋。我講俾你聽個後果係點，你繼續喺度算匪乜磅磅，中乜傷人嘅，把口喺你度。哥哥阻止唔到你，但係我哋嘅律，我哋可以懲不罰你，你知唔知姐姐？但係你係一個法盲，我係幫你講俾你聽，你嘅後果就係咁樣，姐姐。我相信我哋嘅律，我相信我哋嘅律係唔會錯嘅。我仔又咁細，我仔都冇喐到佢，我仔又做錯乜嘢？人哋個女都係17歲，呢個姐姐，下邊個哥哥我唔夠膽面你啊！佢爆粗啊！呢個賺奶陣。俾我講埋呢句，唔好意思，嗱，姐姐，你上嚟口聲聲話你個仔冇做乜，冇做乜，小遠係唔知嘅，你同阿小遠講。我等下連線李文少。同阿小遠講係冇用嘅，姐姐，你只能夠去部門嗰度講，但係而家你已經講咗啦，你已經去晒相關部門啦。點解相關部門俾你嘅結局就係呢個爸爸係正當係冇錯，而你個仔係有錯？你所講係冇用嘅，姐姐。你好，唔好爆粗啊！我封緊㗎啊，一針。小遠，阿哥哥你聽住，哥哥阿爸爸你聽住。聽緊。爸爸嗱，你可以將今晚嘅錄屏俾我哋嘅369，或者拎去某部門，可以話呢個姐姐誹謗你哋。公平嗰啲人咧就冇喺度發雞盲，肯定係佢老豆教唆。唔好嘈，我嚟解決問題嘅，唔好嘈。你係喺度發花癲啊！你人哋發雞盲，你係發花癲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唔好嘈嗱，我嚟解決問題嘅。嗱，呢個阿姨你上嚟咧係咪叫？冇錯㗎，佢打到我個仔啊！嗱，你係咪想要幫助啊？你想要幫助我就幫助你咯。嗱，你聽多謝你維生。你依家你係咪想上嚟叫嗰個男嘅賠錢俾你個仔係咪？係。你想賠幾多？賠醫藥費。賠幾多？賠10幾萬啊？我花咗10幾萬。咁若然佢唔賠你會點樣？點樣啊？佢將我仔打成重傷。我問你啊，嗱，佢依家就係唔賠你點樣？你聽我講，嗱，我依家我就係問你，若然佢唔賠你要點樣？你就唔喺度追啦。佢最少都要賠我20萬。咁如果你哋聽唔聽得明人話嘅啫？如果佢唔賠你要點樣啊？你想點樣幫我？我最少要。我問你啊，你如果你聽我講啦，如果佢唔賠你點樣啊？你答我啦。係一針啊！佢覺得你上嚟係冇賠我錢㗎啦，我嘅意思。冇錯，等佢答咗先。我同小遠姐姐嚟講，我都唔想同你講。你講啊！你講，你我答你唔夠佢叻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將佢捉入監倉，佢呢個係敲詐勒索嚟嘅。你聽日去報咗佢啦，呢個阿姨啊！你同你個仔一齊入監倉啦！你呢個係敲詐勒索，因為法律已經認定咗你嗰個係正當防衛，佢唔欠你1分錢嘅。你依家叫佢攞錢就係敲詐勒索。咩敲詐？佢打嗱，你唔使講啦，你中章你就坐監。你信唔信你要坐監？你信唔信？阿姨你信唔信你要坐監？我就問你一句，你信定唔信？你識唔識法㗎呀？佢打傷我個仔。佢打傷我話俾你聽，法律就認定咗。
法律已經認定咗係正當防衛，就係佢唔欠你一分錢㗎，呢個係法律認定嘅。你都話你四周圍都問過啦，係咪？你都唔識嘅，都冇天理嘅，打聲我仔做乜嘢唔使？咁你點解你啱啱係咪去咗司法局問過？你係咪去咗司法局問過？你係咪去咗派出所問過？係咪正當防衛？係咪呢個係咪法律嚟嘅？咁佢打人咁陰公啊！你陰唔陰公？我話俾你聽，你最將咧嗱呢個傷者嘅個父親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就咁樣，如果佢再糾纏你，嗱呢度直播間萬幾人，包括佢啲鄰居啊乜嘢都好，嗱你聽住，應該有好多人入嚟聽係咪？同佢有親戚，如果你哋麻煩，如果你又有親戚，你又去勸下呢個咁嘅嘢，咁然之後唔係佢會坐監嘅，你唔信去問下律師。你可以叫埋嘅，如果你話你有人嘅，你哋條村有人連上嚟嘅，你可以連埋上嚟，唔緊要，唔緊要噶嚇。好啊，佢就係敲詐勒索，話俾你聽啦，你報警，你報警啊！我聽你講，你聽我講，報警撻佢走，係咧，你撻佢走啦！聽日入去過冬啦你，因為我哋法律已經認定咗呢個正當防衛，你好，你法律已經認定咗呢個係正當防衛啦。可唔可以報嗰個咩相關部門？聽日去報咗佢，如果佢再糾纏，你就話佢敲詐勒索，叫你攞20萬。佢啱啱講咗啦，20萬。呢件事梗係咁，佢仲要上嚟呢度咁樣講，咁樣污蔑我哋，我唔嬲就佢都唔知有咩面啊！嗰個爸爸呢個直播間好多錄屏㗎，你攞住個錄屏去369嗰度告佢敲詐勒索，告佢誹謗，捉埋佢又去陪嗰個仔，一齊喺間等入面洗正個8月15坐啦。好啊好啊。阿雪姐姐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！你將嗰啲錄音係啊，有錄屏嘅，有錄屏嘅。唔係啊，爸爸，其實好易揾㗎咋錄屏，你放心啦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佢再去揾你，你就去報警撻佢走，你話佢敲詐勒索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我已經同你強調咗啦，嗰個法律已經認定咗，嗰個係正當防衛，唔需要付佢一分錢嘅。佢依家揾你付佢一分錢都係咩嚟㗎？都係敲詐勒索嚟嘅，撻佢走。你講乜嘢啊？敲咩詐勒索啊？佢打傷我仔，佢唔使賠錢嘅咩？你哋條村或者佢哋條村都。阿姨，我問你，你啱啱係咪話咗你去司法局，你去警察局，去邊度都話你嘅佢屬於正當防衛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你自己講嘅係咪啊？我係問咗，但係佢將我仔打成咁嘅樣，已經骨折咗。但係法律係認定咗，係需要負責任嘅。法律嗱，我問你，你收聲。我問你，你覺得法律大定你大？你收聲啊！我個女咁啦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嘅仔抵死。我個女係有智力問題，佢唔識得反抗。唔識得羞恥，爸爸唔好咁激動，我哋個個幫你。但係你嘅仔同埋嗰個兩個人渣，佢哋係正常噶。佢哋唔好剝光佢哋嘅衫，攞住個啤酒瓶係咁懟入過去。唔好講啦，爸爸。佢哋仲係人咩？吓，你哋講啦，佢哋做過啲事啊。唔好講啦，爸爸。唔會去做啊！唔好咁勞心啦。另外嗰兩個人渣噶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仔係正常噶，邊度會教你嗰女？你個仔就係正常得滯啊！入去坐下啦，捉佢入去。阿姨，我話俾你正常得滯啊！要你個仔同埋嗰兩個，你聽人講埋，你係點樣？塞個啤酒瓶入去啊，好冇？你知唔知啊？爸爸，你講埋先，你係點樣？爸爸，個三個人渣攞住個衫，攞住個磚頭，係咁拍我個頭，拍我個手，將我撳喺地上，係咁打。我睇住我個女喺地上捲成一團，你嘅仔又將我個女嘅衫撕開。我係佢老豆啊！我冇可能睇住呢班人渣係咁糟質我嘅女噶。啊！好啦，爸爸你唔回憶，我就夠唔好講啦，爸爸唔好講啦。執埋嗰個鋼筋。冷靜。爸爸，你聽我講啦，呢個爸爸你聽我講啊，算啦。你聽我講，你冇去做傻事啦！依家佢呢個阿姨咧，佢刺激你，你聽我講。
你聽我講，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好冇？嗱，你聽我講，呢個阿姨咧就刺激你，等你再去做傻事，話俾你聽啦。如果你呢個家咧，如果冇咗你個女同埋你個老婆點算？所以你依家你冷靜啲，你就係聽我講得噶啦。如果佢再去揾你，你即刻去報警。我係一個爸爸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你係一個爸爸。呢班人咁樣糟質，我唔反抗。我兩母女可能都會死喺呢個路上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阿叔啊，我知。阿小燕姐姐，你一定要幫我做嗰啲嘢。做呢個。呢個收聲啦，你哋姐姐，你唔好講嘢啦，好唔好啊？錄屏啊！你嘅仔係俾我送咗入醫院，你叫一大班咁嘅親戚去我屋企搞事，騷擾我哋屋企人，唔怕你仲好意思連上嚟呢度，仲要毀滅我哋？佢真係好意思啦！你仲好意思，仲有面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即管嚟，我係唔放過你嘅。阿叔，你冷靜啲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你報警啦，攞呢個錄屏去報警啦，唔使理佢啦。我冇嗌人去你屋企搞你啊！阿姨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你嗌人去佢屋企搞事啊！你聽我講，好嘈！我仔又咁細又唔識事。收聲啊！聽一嗱，陣你聽我講，講如果你嘢啊！嗌你個仔，你嗌啲人上去搞事，如果呢個阿叔難聽啲講句，將你卜掛埋，呢個捉都係正當防衛噶。話俾你聽啦，你再去啦。打得好添啊！到時你殘埋啊，你殘疾埋啊，你死埋，你個仔點算？喂，你呢個阿姨，我想問下你唔懂法律，但係你最起碼人哋話俾你聽法律，你又唔信法律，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嘢嘅啫？我想問你啦，人哋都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你已經去咗司法所啦，係咪？你已經去咗啦。佢係一個老豆，佢唔將自己將我仔打成重傷吧？我話你知啊！打成重傷呢？我話你知，我係一個老豆啊！我唔會俾人阿姨，我咁樣講啦，你聽我講啦。如果人哋對你個女，如果人哋咧有3個男人對你個女嗰度塞啤酒瓶，又將佢咧除咗佢啲衫捲住嚟，又用啲磚頭敲佢。如果係你會點做？你答我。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諗下，姐姐，你個仔係仔，人哋個女唔係女係咪？你3個仔，阿叔佢當時係咪？佢三個細蚊仔係咪揞住你嚟打你係咪？係啊。你哋講道理嘅，我仔邊度有？咁我問你啊，咁你3個仔，你打人哋一個男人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？冇打到啊，係佢攞鋼筋打我仔，打成重傷啊！唉，我話俾你，你永遠都唔可以，永遠都唔好低估一個父親嘅力量。我話俾你知。唔係啊，你問下人哋，你唔好出聲字。有男人嘅我問下你哋，如果你自己有個女嘅，你會唔會低估呢個父親嘅力量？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係咁樣嘅，你會點樣？我話俾你知，唔係好似呢個哥哥咁簡單啊！你蝦人哋啊，係咪？咩嘢我蝦人哋啊，少燕姐姐，我都係一個母親，係咪？你係一個母親，你係咪蝦人哋？我問你，冇蝦過佢啊！佢老豆喺嗰度毀滅，打傷我仔，仲係阿姨，你收下聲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哋個老豆喺現場睇到啊，你唔係啊！你係真係夢幻喺度個說話，你個仔嗰啲全部都係俾人打噶咋，覺得冤枉你個仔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同呢個阿姨講法係講唔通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再走前，嗱呢個阿叔，你聽我講啦，你當嗰啲司法部門係流嘅你嘛？你話佢敲詐勒索打我嘅仔咧？踢一個嘢落去啦！倒數第一名係邊個嚟？你落去啦！你真係當司法部門流嘅，你而家真係。倒數第一名係邊個？你聽日洗定啊，攞油入去裏邊慢慢坐啦，聽日過冬啊！你咁樣講就係唔啱噶，我哋喺度評理咋。我都係人老母啊！八婆，仲有你。唔好啊！阿封號噶，阿彪彪啊嘛。咁你身為一個老豆，你可以攞鋼筋去打人咩？你可以打我嘅仔咩？咁如果佢唔打嘅，到時候俾你哋咁樣呢班人渣咁樣糟質，我唔打，我係一個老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
咁你都冇老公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揭絲底女嚟講嘢㗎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吓？你聽唔聽得到人哋係揭絲底女？你知唔知乜嘢叫做揭絲底女啊？我問你啊！咁冇咁樣搞過佢啊嘛，佢喺度扮咩？呢個努力賺奶粉錢唔好爆粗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頂唔順噶，我會放你落去啊！我唔爆粗，我唔鬧嗰個女嘅，我即係同佢個爸爸講。呢個爸爸，你聽我講住。無論佢哋邊個揾你傾乜嘢，你咧就將手機錄埋屏。你又唔使同佢拗，唔使同佢嘈。第二個咧。你個女女咧，你依家咧一個人頂佢唔住噶啦，你去揾你當地嘅婦聯幫幫你哋，你就記住唔好俾佢激親佢同你講乜嘢咧，你就攞埋手機錄埋屏你唔好俾佢激親，其他我就唔想鬧佢噶啦，我就同佢呢個爸爸講，你記住啊！記住，依家無論係點講咧，你係自動防衛嘅，你係唔犯法嘅。佢嗌你俾醫藥費啲咩你要錄屏錄音錄翻嚟，你就去報務處叔叔，佢就敲詐勒索。有冇聽到？聽緊啊！你係嗰條姐姐你來你嘅女女咧，你可以玩下啲婦聯啊，幫下你哋。將我仔打成咁嘅樣，爸爸你唔使理佢噶啦。你唔使咁激動嘅，你亦都唔好再連上嚟啦，姐姐，你再連上嚟咧，我會查出你喺邊條村嘅，我話俾你知啊。我先自己樂器俾將個地址俾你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再重申一次好唔好？嗱，你聽我講，嗱呢個爸爸你再聽我講，我再重申一次，佢再揾你，你就去報母子，因為咧佢嗌你攞嗰10幾20萬咧，你嗰度嘟嘟聲啊，奶粉錢我放你落去，你攞20萬。嗰20萬係敲詐勒索嚟嘅，因為法律已經認定咗你嗰個係正當防衛，佢叫你攞1毫子都係敲詐勒索。咁嗱，我喺呢個直播間有呢個阿姨嘅個倫理係嘛？你哋可以勸佢，你就勸下佢，唔係佢要坐監倉嘅。好，我知。落咩數？我後尾炸啫，依家受傷嘅係你自己睇，你自己睇啊，姐姐。收聲！我問你，嗱，阿叔，我想問下你係得你一個女啫係嘛？冇其他仔女啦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本身冇生二胎啦，冇生二胎啦。所以娶咗個老婆咧，又係有啲嗰個傷殘人士嚟噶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啦，你身體唔好係咪？你咩事啊你？係啊，我個背咧陀伸唔直噶，所以咧，我老婆咧就揾咗一個傷殘人士嘅老婆。你老婆係我聽佢講話係聾啞，係喊唔到嘅係咪？你呢個男人老狗，你冇喺呢度講同情啦，你自己都係正常嘅，恰到我個仔成咁嘅樣。點恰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一個父親我同你講，一個父親可以彎腰，但係佢可以為自己個女兒托起呢片天啊！我同你講。我話你知，佢依家就喺度博同情。佢點樣博同情啊？佢有冇需要我哋要求啲乜嘢啊？唔係大家喺度博同情啊，而係大家都係有腦噶。你知唔知咩叫做人在做天在看啊？係啦，人在做天在看。你嘅女就冇事，我個仔就人哋個女點解冇事啊？人哋個女冇事嘅話，警察。唔係冇乜嘢，就唔會話佢係咩防衛。你依家係唔相信我哋嘅？我想問下少少嘢。乜嘢係咪？你依家係唔相信我哋嘅冇法冇律係咪？我想問。你係咪覺得自己係唔好問呢個爸爸嘅嘢啦？你係凌駕於冇法冇律之上咧？我問下嗰隻汪汪啊！爸爸，你聽我講我一針我想問下啲嘢得唔得？知唔知啊？唔可以生二胎啦！一針我想問下啲嘢得唔得？你哋講嗰啲嘢都冇用嘅，明明係一針姐姐，我想問下啲嘢得唔得？我兩三個細蚊仔嘅，依家受傷最大嘅就係我嘅仔。即係我聽唔到佢講嘢，我睇到3米喺度個燈喺度着緊，其他人都冇講嘢喎。一針。依家受傷嘅係我嘅仔啊！小圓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到啊！我落嚟啦，我聽唔到佢哋講嘢，我落嚟啦。個女。佢老豆先會為咗保護佢個女，係俾人哋判正當防衛啊！點會唔使踎咧？佢入咗去啊！佢傷咗喺醫院啊！咁咪拖佢去踎咯？點即係喺醫院唔使踎㗎？唔得啊！講。